喺個結構上邊咧，我哋有3點我哋需要大家睇睇嘅。第一點就係表面嘅顏色，第二點係張凳嘅高度，第3點係採用皮革嗰個選項。咁我哋先講第一點先。第一點咧，我哋選用咗，因為我哋用煙聯呢個結構咧，我哋係要用打造一個實心而用數控膠中心咧去雕刻而成嘅。舉個例，由呢一條鋁巴啦，呢個配件啦，由佢複雜嘅配件，原本複雜嘅配件咧，去用雕刻成為一條配件。咁我哋仲有經過精心嘅打磨啦，跟住最後咧，我哋做咗電鍍式啦，咁令到成個色咧就同煙聯不鏽鋼台鍍落式嗰個系統咧係一致嘅。第二點就係個高度，高度呢一張凳咧係比我哋一般出邊坊間見到嘅戶外椅咧係會高100mm嘅。個理由係在於咩咧？理由就係我希望坐落去嘅人咧係同張台好吻合。喺飲茶嗰陣時候咧，唔使咁趌高佢個人咧，先可以攞到杯茶。同埋傾偈嗰陣時候個距離感唔好咁大。好啦，第三就係我呢家用咗一個真皮嘅結構啦。真皮我哋大家知道啦，用牛皮用頭層皮去做一個坐墊。咁樣坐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可以好容易咁樣去對人體做一個吻合。咁同埋咧坐落去個感覺又會去散熱，咁令到佢有一個好消閒、好放鬆，同埋咧就有一種好高貴嘅感覺。